呢度係屬於我哋中山市嘅西區嘅彩虹片區。呢個位置返香港嘅交通又方便，日常生活配套又有齊晒，連醫院都就喺我哋附近。你哋覺得點呢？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呢個位置嘅，所以佢嘅租盤係流轉得好快㗎。嗱，各位，呢度就係返香港嘅永東直通巴士站，由我哋屋企行過嚟幾分鐘就到㗎啦。每日有10幾20班車來回香港同中山西區呢個位置嘅，你哋係咪覺得都幾方便呢？嗱，呢個位置就喺我哋嘅車站轉彎行過嚟，見到我後邊都有一啲嘅食肆，而最緊要嘅就係隔離綠色呢度。呢度係一間大型嘅本地超級市場，叫做喜客多。喺呢度，我哋可以買到新鮮嘅生果，各類新鮮嘅蔬菜，仲有唔少得嘅，當然係一啲新鮮嘅豬、牛、羊、雞，各類嘅海鮮，同埋我哋一啲嘅日用品啦。咦，今日啲榴蓮好似幾靚喎！而喺我哋超市嘅隔離，就有呢一條小型嘅食街。呢一度啊，粉麵飯、兩餸飯，乜鬼嘢都有。你想食咩？自己嚟揀啦。喺呢個位置，無論我哋嘅日常飲食、生活配套，甚至搭車返香港都有齊晒啦。但可能仲有一樣嘢，我哋香港人係會比較關注嘅，就係健康問題。而喺我身後邊嘅就係我哋中山市嘅3甲級醫院——中山市中醫院。呢間醫院已經同我哋香港嘅醫健通聯咗網。換句説話講，可以睇到我哋喺香港嘅政府醫院裏面嘅病歷，而且佢仲可以用到我哋嘅醫療券添，真係乜嘢都有齊晒㗎啦！我哋今日嚟到西區嘅華潤公園4季，睇一間105個方，即係大概1100尺左右啦，有3間房，有套房嘅設計。唔講咁多啦，睇下啲房間先啦。由客飯廳轉返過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域，我哋先睇下第一個房間先啦。第一個房間大概有120尺，入門口做咗一個大衣櫃。過返嚟我哋嘅睡眠區，放咗一張5尺闊嘅雙人床，仲可以做到3邊上落床，空間感夠晒啦。呢個房間我哋招呼探你嘅親朋戚友都 OK 喎。轉返過嚟就會見到我哋第一個嘅洗手間，呢度大概有40幾尺啦，做咗乾濕分離有窗嘅設計，而且仲有一個小窗台，方便我哋擺下啲日常嘅梳洗用品。跟住嚟到我哋第2個房間，呢間房大概有80尺，可以我嚟做你孫仔孫女嘅房間，又或者擺一啲我哋喺香港已經冇晒位置擺，但係又儲咗好耐嘅一啲收藏品呢，你話事啦。跟住就梗係要睇下我哋間主人套房啦。首先參觀咗我哋嘅浴室先啦，呢度大概有50幾尺，而佢開門嘅位置係避開咗我哋嘅睡眠區域。即係話我哋瞓覺嘅時候係唔會見到我哋嘅浴室嘅，同第一個洗手間一樣，係做咗乾濕分離、有窗同埋小窗台嘅設計。不過呢個洗手間空間感就會比頭先嗰個再大一啲。由浴室出返嚟就會見到我哋嘅睡眠區域，呢個部分超過咗150尺。已經安排咗一張6尺闊嘅 Queen Size 大床，一樣可以做返舒適嘅3邊上落床，空間感非常之足夠。各位，你哋有冇發覺我哋見唔到有衣櫃嘅呢？係啊，因為擺衣櫃嘅地方安排咗喺呢個位置啊嘛。喺我哋房門嘅後邊有一個空間俾我哋做返我哋嘅衣帽間嘅，咁就唔會有咁大壓迫感啦。而我哋嘅窗台係向南邊，望到嘅係一啲內園嘅景緻同埋樓景，
但係呢度個樓間距係好闊㗎。跟住出返嚟我哋嘅走廊大堂，可以睇到呢度係一個一梯兩戶嘅設計，而我哋單位開門嘅位置就係避開咗，唔會直衝去到我哋嘅露台位。呢啲係咪同風水有關？我就真係唔識啦。而家去睇下我哋嘅廚房啦。呢度係一個有明窗設計嘅廚房，大概有60尺度啦。雖然唔算得好大，但係個設備都好齊全㗎啦。我相信約幾個朋友返嚟，無論係煎下牛扒，定抑或蒸返條老鼠斑，都應該好夠用啦。廚房出返嚟，當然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已經安排咗一張4人用嘅餐台，但係仲有咁多空間剩，開嚟擺返張麻雀台都得喎。食完飯，大家會唔會行出露台，嘆返支雪茄，或者飲返杯紅酒咁呢？呢個露台大概有50尺多啲啦，同主人房一樣，都係向南望返我哋嘅內園景緻。嘆完雪茄，飲完紅酒，過返嚟我哋嘅客廳，同朋友傾下偈，吹下水，定抑或鍾意睇 TVB 嘅《愛回家》呢？好似話就嚟大結局咯喎！我晚晚都睇㗎，唔計廚房嘅位置，我哋嘅客飯廳加埋已經有270尺，空間感絕對足夠，而且呢一個單位嘅保養係做得非常之好，仲有主人房同埋客廳都係做咗中央空調㗎。整體我可以俾到85分，扣分嘅地方就係南向嘅景觀唔算太開揚，但係又夠寧靜喎。你點睇呢？各位睇完樓啦，你哋覺得點呢？呢度有3間房，有套房嘅設計，大概1100尺，租金就係4000蚊一個月人民幣啊！呢度附近就係我哋中山市嘅3甲醫院中醫院，而且隔離仲有永東巴士可以直接返香港。附近仲有好多食肆、商場、超級市場，你哋覺得點呢？如果鍾意嘅話，俾我聽啦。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希望你能夠繼續關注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揾 Dan 爺啊！下一集我哋再見啦。